歡迎收睇廣東麻雀頻道，呢度係硬頸版麻雀。今日星期六，今日睇過一鏡到底嘅6鋪。喂，未到你啊，翻嚟搶嘅嚟法。中攞就冇份。依家一上一叫，同14同唔 friend 啊，唔要佢。OK， 依家叫胡47萬，仲有47索。7萬搞掂，中5個，連住嘅第二鋪。優先拆3唔同，理由同上一鋪一樣。碰6索叫胡，咁上家碰咗3萬，我唯有叫卡窿5萬咯。下家碰咗我打嘅6筒，所以呢個4筒唔可惜。喂，當我架仔咁整啊！啊，原來對家未叫胡㗎，我仲以為個個叫胡，我先幫佢摸隻咋。俾我食到整張，中15個，繼續第3鋪。日本人房嗰啲就好入，中到，我想放個卡咯，但我想俾人問。之前開啲田湖房出嚟一樣俾人話㗎，就放2隻都俾人話。一陣再嚟個7萬就搞笑啦！邊個打嘅9萬啊？原來係我自己。呢個發財食飛嘅？
依家有呼叫啦，不過9萬已經冇啦。唔係啊嘛，兒童都碰埋。好彩摸得到6萬，中7個。第4鋪，在線等碰。死都唔叫我啊！估都估唔到係7索碰得出先，繼續碰啦，拖6萬。碰條鐵咩？唔碰直接摸8萬字摸啦。當事人就係後悔，呢鋪輸7分，繼續連住嘅第5鋪。開局又好似困難模式咁喎。呢度係我同我上家喺度犯賤互噴，其實係講笑㗎咋。佢越係扮嘢唔講嘢呢，我越係想撩佢講嘢。摸個紅中叫糊，識叫識摸，中9個，最後一鋪。自己打色果然係唔一樣啊！唔係8索都有得跟啊嘛？留一響啦，好陣。劈靚都要多蚊，又唔好就係話結束定係話咁咪要個結束哦，係即打完就會識等。唔係佢唔係即刻識等，閃色盤。斷電啦，所以冇咗曝光燈。合氣啊！啱嘛？直接講我有打稅。到我未？6萬係嘛？我得6萬。OK，叫糊。呢個時候500銅都一張未見過。大家碰5銅啊！更壞嘅消息係上家碰埋8銅。
下家直接晒冷話佢吊詭喎，截得就截喎。哇，截就截，中8個，點讚接好運啦！